啊！又到咗行山嘅季節，咁就係時候跟住教練去行山啦。今個星期教練就帶大家行一條位於港島嘅路線紫羅蘭山。路線全長3.76公里，係一條相對比較短同簡易嘅路線嚟嘅，十分適合一啲未行過或者係初級行山經驗嘅朋友仔㗎。而我哋就會喺黃泥涌水塘出發上紫羅蘭山，經過淺水灣坳落返淺水灣。出發之前記得全民 LSSC 喎，記得 like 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再撳埋個鐘仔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跟住教練出發啦！今日嘅出發點係黃泥涌水塘公園站，就喺中環或者灣仔搭6號車上嚟行一條相當之容易行嘅路。咁我哋落咗巴士之後呢，就沿樓梯上去啦，就行上去黃泥涌水塘個方向。咁喺油站、巴士站上到嚟樓梯之後呢，上到嚟呢度左邊就係猿引水道，可以玩嗰條懸空棧道啦。咁行過好多次噶啦，咁但係好似未拍片嘅，遲啲再 check 翻啦。咁我哋出翻馬路啦，出翻馬路向陽明山莊嘅方向上。咁之前渣甸山、小馬山亦都介紹過一次。咁但係呢一條路咧，相信住港島區嘅朋友咧，相當熟悉。咁其實我哋今日上咧，就上紫羅蘭山，咁一個初級亦都好容易，一家大細可以試嘅地方。咁過咗馬路咧，有個牌架住黃泥涌水塘啦，原來係第3個水塘，就係繼薄扶林同埋大潭上水塘之後，第3個最具歷史嘅水塘嚟嘅。咁亦都好清楚啦，有好多古建築啊、歷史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慢慢再睇啦。上到嚟呢度亦都可以睇睇呢個牌，大潭郊遊徑個牌。咁我哋上呢一度啦，紫羅蘭山。咁唔好意思，因為後邊大馬路係比較嘈雜啲噶啦。咁我哋有2條路徑選擇嘅，一係就再前啲向維徑嘅方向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經咗水塘邊，然後跟住直上。咁相信好多朋友行過，亦都好熟悉噶啦。咁只不過就係話，真係原來發覺身邊啲朋友咧，就算經過咗幾年疫症，原來仲有好多山係未行嘅。咁呢啲初級或者係完全未行過山嘅朋友咧，咁呢啲就好適宜啦。咁甚至適宜一家大細試下上山嘅感覺。沿住壩邊去到盡頭，一條路嘅啫，落樓梯前邊轉左，去到呢部路牌寫得好清楚啦。沿住引水道紫羅蘭山徑，咁嗰度都可以行去淺水灣啦。我哋今日都係上完紫羅蘭山，落翻淺水灣。咁呢條咧，沿住引水道咧，可能係1.5升，係相當之容易平過，唔使上山啦。咁而我哋向呢邊咧，好大個牌啦，對住紫羅蘭山。而係跟住前面個位上啦。其實可以提一提啦，初上山嘅朋友咧，盡量練多啲嘅大腿啊嘅力啦。咁上嘅時候唔需要急嘅，深呼吸，慢，一步一步上。咁最好就係話，早晚做下拉筋，尤其是出發之前都做到就更加好。咁如果練得多咧，咁自然咧，就算上住山都可以傾偈嘅，咁就最理想啦。講翻自己已經好耐冇上過紫羅蘭山啦，因為多樓梯級唔係自己中意嘅。咁但係咧又諗翻，對多啲啱啱行山嘅朋友或者體能唔係咁好嘅朋友可以試下。咁呢棵樹咧，我相信打卡係相當之正嘅，大家嚟到嘅就唔好錯過啦。頭先上完一橛樓梯啦，咁通常啲朋友咧就好中意一攰就停，一攰就停。但係真係好建議就慢啲深呼吸，揾到啲平位先至回氣。譬如呢一啲平翻，有少少落，然後先至再上嘅咧，就一啲回氣好好嘅位。咁當然更加唔建議坐啦，其實最好就企一陣間，盡量深呼吸，回復翻個血液循環嘅節奏。咁上嘅時候咧，又或者有啲人咧坐低完之後咧起身咧，個感覺會暈暈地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去做體檢啦，會唔會有啲事啦？因為最近山嘅意外都相當之多，有好多咧係突然之間唔知咩事嘅。咁所以好建議咧，養成一個習慣，隔年啦或者每年啦，視乎佢嘅年齡啦，去咗做體檢。大概20零分鐘啦，上嚟呢支標高柱436啦，
咁因為今日相當之大風啊，所以可能咧個收音咧會有啲唔清楚。咁我哋一陣間再過紫羅蘭山嗰邊啦。其實喺436呢邊望翻過去咧，右邊嗰排屋叫陽明山莊啦，上邊嘅山，出邊好靚嘅維港啦，跟住左邊就係聶高信山啦。咁我哋落嘅時候向紫羅蘭山嘅方向望，咁其實行出少少，右邊已經見到海洋公園㗎啦。咁一陣間我哋落翻去咧，就係淺水灣啦。咁左邊嗰度見到一條黃泥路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個位？就係維徑嗰邊上嘅，一陣間會 join 翻噶啦。一落完頭先條長樓梯之後，經翻呢個郊遊徑啦。咁呢度有個路口轉右，咁一條細嘅路出嚟嘅。咁我哋唔向嗰邊啦，我哋跟翻大路左邊去翻前邊維徑，再上紫羅蘭山。好快就出到嚟前面呢個路口牌啦。咁一邊牌寫得好清楚嘅，黃泥涌水塘我哋嚟嘅方向啦。另外一邊寫住淺水灣坳我哋去嘅方向啦，嗰邊應該陽明山莊嚟到嘅。咁再望翻過去，大風坳啊、大潭水塘啊，我哋繼續上埋紫羅蘭山。冇咗石屎樓梯嘅感覺當然好咗好多啦。咁但係對一啲唔行慣嘅朋友，咁盡量就係呢啲咁嘅石面，就唔好呢啲咁嘅碎沙。咁呢啲咁嘅石面，咁其實都相當之穩陣嘅。咁不經不覺咧，好快見到前面之處啦，就係435米高嘅紫羅蘭山 Violet Hill。咁我哋上嚟睇下會唔會而家有啲景觀啦。咁發覺都係啲樹叢遮住晒嘅。呢個牌大家都知㗎啦 ，W 維奕順徑啦，007第7個500米啦。咁應該上到嚟呢個位，應該對上一次上嚟已經係5、6年前，係睇大潭嘅，相當之清楚嘅呢個方向。講緊大潭水塘就喺呢度，再望翻過去，好似又或者係去到紅山半島嗰邊啦。今日都幾朦嘅。再行出去呢一邊咧，再望翻淺水灣呢個方向啦。所以話點解覺得俾初學者嘅朋友行冇問題咧？因為得好少係山路啫，又變翻石屎路啦。咁但係石屎路得嚟咧，除咗今日大風同埋凍凍地出埋嚟之外，因為有陽光都相當之舒服。咁個天色比較朦朧啦。咁如果天色好嘅時候咧，係可以望到而家最遠嗰度應該係大廟個方向嚟嘅。其實呢個感覺就幾特別嘅，石屎樓梯加對面山路而係彎彎曲曲，平日都唔少人行嘅呢條路，所以相當之安全㗎。自己咧就幾中意睇呢一種感覺嘅，就好大風吹到啲草咧，好似一個海咁樣飄下飄下。咁呢度唔夠密啦，咁但係如果中意欣賞大自然，嗱呢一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個感覺啦，一片咁樣好似啲海浪咁樣吹下吹下。頭先落嚟個亞位係相當之大風，所以就唔好睇少山上嘅天氣轉變化啦。而家試下上次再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個感覺啦。咁就係吹到啲草係歪晒嗰種感覺。其實可能有啲朋友話：哇，點解咁短啊？淨係行紫羅蘭山，唔過埋淺水灣坳，跟住再過埋摩崗山落翻赤柱啊！琴日呢啲路咧，短短地個零2個鐘頭咧，好多時就係我哋嚟休息啦。點解休息咧？因為自己
連續幾日唔係踩車就跑步就行山，其實日日都冇停過，咁啲大腿有啲攰攰地，咁所以呢啲咧就愛嚟舒緩下嘅。咁如果中意，當然可以連埋幾個山一齊玩啦，甚至其實早期咧自己都有喺呢啲地方跑山啦。咁但係而家開始避免受傷為主，咁所以都減少咗喺呢啲石屎樓梯，特別係會令到個膝頭啊，又或者係一啲關節好容易受傷嘅地方，特別係跑落。咁所以點解今日呢段路咧雖然係短，但係適宜就係話唔中意太過趕，一早起身要去行山。而係瞓到自然醒，跟住食個早餐，跟住可以用交通時間加埋行山嘅時間，都係3-4個鐘就可以完成嘅一段路。咁講翻呢段路，如果同無痕山林嘅關係咧，就係話見唔到有人綁絲帶，因為已經啲路標或者成條路太清楚啦。咁呢個就係保留原貌啦。咁其實保留原貌都包括咗頭先唯一見到嘅就係山頂條柱喺度寫字。咁有啲人覺得好，我知道嗰度就係叫做紫羅蘭山幾多米高。咁但係又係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啦。如果喺 Leave No Trace 嘅原則咧，其實就任何嘢都唔應該塗鴉喺郊外或者遺留喺郊外嘅。咁至於就係話行翻呢條路咧，就係堅實路面行進，咁盡量就唔好開新路啦。咁呢啲都同無痕山林嘅原則係有關。咁而家我哋對面望過去，頭先介紹咗啦，孖崗山。一落到嚟呢個分叉位，頭先 show 到啦，衛奕信徑嘅第2段啦。咁跟住呢度就係大潭篤水塘經紫江橋一出轉左。咁我哋頭先講嗰條好容易嘅就黃泥涌水塘開始嘅，就沿呢條差唔多已係1.5升。好可惜又跌咗個口罩喺度有人。咁我哋就繼續落到去底下淺水灣坳。嚟到淺水灣坳有幅衛奕信徑嘅地圖，咁呢個亦都好清楚啦。我哋喺淺水灣坳呢個位啦，啱啱就喺紫羅蘭山落嚟。咁如果再行咧，係孖崗山啦。咁而家對面亦都有個牌，右邊就往赤柱峽道，左邊就係往大潭篤水塘。我哋其實就係右邊，仲有 sorry 呢條紫江橋啊，我哋就係右邊出翻去淺水灣。紫江橋一出嚟引水道，估唔到呢度多咗個牌。之前可能4-5年前冇嘅，指住淺水灣呢個方向。差唔多出到出邊條路南灣坊啦，前面就係香港國際學校啦。咁我順便喺呢度最後一決做埋個總結啦。今日條路好短好短嘅啫，只係需要行個零鐘頭就由呢個黃泥涌水塘啦，即係近人民山莊對落嘅。咁跟住就兜上去紫羅蘭山徑，然後沿衛徑落翻淺水灣坳，落翻嚟，咁適宜悠閒地行啦。中途已經講咗噶啦，咁希望繼續大家支持住呢條頻道，分享、訂閱、讚好。同時間咧就繼續發掘多啲香港後花園。雖然呢一條路大家講過好多次，係好多人都識行，咁但係對一啲唔行山嘅朋友嚟講咧，都未嘗係一條初學者嘅一個選擇。而家我哋出翻嚟呢一度啦，就係呢個南灣坊同埋香港國際學校。咁而呢度下次亦都可以作為一個起點，就係過孖崗山，然後跟住去翻赤柱啦。咁再次多謝大家。今次呢條路線除咗相當易行之餘，風景仲好優美添。難度值為2粒星嘅紫羅蘭山，官方預測要完成嘅時間為1個鐘頭24分鐘，不過加埋打卡同休息嘅時間，可能就需要3個鐘左右啦。準備出發嘅朋友仔記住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啊！第一，雷暴天氣警告3號風球或者以上就唔應該上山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嘅情況，大雨過後都唔應該行山間。第三，要根據自己嘅能力而選擇路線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。第五，要帶合適嘅行山裝備。第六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。第七，千祈唔好留低任何垃圾或者人為嘅標記啊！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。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行山經歷。記住撳埋右上角個 logo 訂閱我哋，一齊發掘更多香港嘅行山路線啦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Remember life